國父之神呼喚我，我要打俾你睇，睇住啦。撞彩嘅咋，真係哇！黐線啊，去到嗰度，去到最遠嗰度，哇 ！Oh yes！ 哇！等佢下年參加奧運啊！好勁啊！好鬼勁啊！我覺得自己真係黐線嘅，咁都可以打到咁遠喎，真係哇！好多球都得喎，好勁啊！我哋嚟到氣泡湖關西之旅即刻出發。人生就係一場漫長嘅旅途，喺途中有好多千奇百趣嘅事物等你去發掘。與其安在家中打遊戲、撳手機，倒不如出去國外感受一下自由嘅空氣，去放浪一下啦。12月初係去日本關西去觀賞紅葉嘅最好時機，一年就係得一次咋，睇唔到又要等下一年啊！同埋依家啲 yen 咁平，分分鐘仲平過喺香港啊！我哋一齊去流浪關西，出發！